咁我今日咧就會教你5個功能咧喺你嘅三星機裏邊嘅。咁呢個仲未咁 subscribe 快咁 subscribe 啦。咁我就即將開始啦。5個嘅基本功能你一定要知道，因為咧係咁樣咧係可以幫你慳好多位啦，或者清一清你個電話。因為有時你真係唔知道咧點解你個電話咧剩翻咁多位咧，去咗邊咧，嘥咗去邊度咧。咁我今日就教你啦。咁我哋即將開始啦。咁第一樣嘢咧，我哋想做咧就係去揾我的檔案啦。咁通常嚟講咧，我的檔案咧係應該咧係咁嘅 logo 嘅，黃色嘅。OK。咁第一個功能咧係乜嘢咧？就係睇下我哋嘥幾多位啦。譬如話，如果你啲應用程式 OK 好耐冇用過嘅，你知道三星機咧係可以話俾你聽，喂，你呢個嘅 app 咁耐冇用過，你係咪應該 delete 佢咧？唔使嘥咁多位嘛。咁喺邊度睇得到咧？呢度啦，管理儲存空間。我哋入到去之後嘅話，拉到最下邊咧，你會見到咧呢度有個功能咧，就話俾你聽，你未用過嗰啲 app 啊，呢30日之內咧，你冇用過啲 app 咧，佢話俾你聽咧，有成38個 G 啊，係佔咗38個 G，而呢啲咁嘅 app 咧，你30日之內咧係冇用過嘅。入到去之後嘅話，佢會 list 晒出嚟，話俾你聽，喂，你呢一集 app 咧，30日之內咧係冇用過嘅，你係可以取消噶啦。咁變咗你咪睇一睇啦。如果譬如話有啲係唔用嘅話，譬如呢啲唔用嘅話，或者呢啲唔用嘅話，咁你咪減咗佢咯，剔咗佢咯，剔咗佢之後嘅話，你咪 delete 佢咯。嗱，呢度係個 delete 啦。咁咪 delete 咗之後嘅話咧，咁咪慳翻少少位咯，就咁樣樣嘅。make sense？ 因為你30日冇用過嘛，咁係應該要 delete 噶啦。呢個咧就第一個功能。咁我哋就出翻去啦，咁應該認得呢一個畫面啦。我哋就入翻去管理儲存空間。喺呢一度咧，第二個功能咧就係 duplicate 啦，重複檔案啦。你入到之後嘅話，呢度通常嚟講咧就全部咧係重複晒嘅。你會見到咧係重複咗。咁但係咧喺上面話俾你聽咧，因為呢一集重複咗啦，係佔咗你2.64 GB，咁變咗咧係嘥好多位嘅，所以你係可以慢慢去睇啦，係咪重複咗啦？如果真係重複咗嘅話，你咪剔咗佢咯，好唔好？咁變咗咧就慳好多功夫啦。咁你就之後你譬如話，我做完啦，喺下邊你撳個 delete 呢個掣，咁變咗咧你就慳翻少少位啦。變咗800個 MB 啦，見唔見到？因為嗰個都係好長嘅短片嚟嘅，呢個咧就第二個功能啦。咁同一個位置啦，第三個功能咧就係呢個大檔案啦。呢個大檔案咧係講緊連埋短片啦，或者你有啲 file 真係佔好多位啦，完全嚟推嘅。咁你呢度咧就要小心去睇一睇啦，係唔係要需要6 G 啦，一條片6 G 啦，一條片5 G 啦，一條片5 G。因為你係唔知道原來咧儲着咗喺個電話裏邊嘅，咁你咪慢慢去睇咯。如果你覺得喂唔好啦，都係唔夠好嘅話，我要慳翻少少位嘅話，我都一篤佢，咁咧佢會話咗俾你聽，嗱，你而家咧大檔案佔咗156 G 嘅，咁你譬如話剔咗呢個佢之後嘅話咧，我就 delete 佢啦，喺度有個 delete 咗之後嘅話咧。而家咧就剩翻咧係151 G， 但係記住喎，係524個大檔案裏邊係佔咗151個 G 嘅，咁呢個咧其實係好大嘅。咁你將啲片咧抌落 YouTube， 跟住之後咧將呢一紮嘢 delete 咗佢嘅話咧，咁你個電話咧慳好多位，因為 YouTube 咧係一個免費嘅雲端，係你可以任用嘅。第四個最主要嘅功能喺呢一度咧，就係你個垃圾桶啦。我哋拉到最下邊同一頁啊，你會見到咧有一個咧就係垃圾桶啦。你一入到去之後，佢就會分類啦，話俾你聽你邊啲垃圾桶仲未抌嘅。我哋檔案又有一個啦 ，Gallery 又有啦。你入到去之後嘅話咧，佢話俾你聽，嗱呢一紮嘢咧就係你應該要 delete 嘅 ，OK？ 咁你就之後你咪去選擇咯。跟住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撳 delete 啦 ，OK？ 咁 delete 咗之後嘅話，咁咪就冇咗你個檔案啦。咁你喺下邊呢一度咧，已經咧記緊，仲有幾多個 G 咧係喺裏邊嘅。咁但係因為咧呢一紮咧係好少啦，所以而家變咗咧嗰32 G 咧都冇咗啦。
見唔見到？最後一個咧就係三星係可以話俾你聽，你有啲片咧已經係超舊啦，過咗差唔多好多日嘅，咁咧你就撳呢一個掣，呢一個咧就話俾你聽咧嗰啲舊嘅片啦，你撳咗呢個掣之後，你會見到咧呢一度咧就成紮舊嘅片啦，見唔見到？咁呢一度你係可以取消佢啦，因為佢覺得你都唔需要用啦，做咩擺喺度咧？咁你咪篤 whatever 啦，呢個唔好啦，呢個我嘅。咁咧就之後咧，你咪撳 delete 咯。撳咗 delete 之後，咁咧變咗咧就慳翻少少位啦。但係咧，因為咧呢啲係舊嘅 OK 下載嘅檔案啊，咁咧都佔咗咧13G嘅，所以咧你一定要去注意，睇下你有冇啲嘢咧就係可以抌得到嘅。OK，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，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